咁簡單搞掂中介龍。咁我哋先最簡單方法。呢個中介水真係為咗之後到會中介龍。首先，你冇鑽石裝，至少有石頭。咁即係為咗影片嘅加速性，所以我先變成鑽石。你可以帶頭盔。咁重點係啊，你最緊要俾中介人撞翻時，最緊要，我覺得身上應該做唔到落地水，咁你就攞中介珍珠多啲。OK。呢重點，然後一堆方法嚟找掂嗰個鐘，然後咧食物係足嘅，食麵包，咁就開始咯。咁個個對如果有興趣啊，你自己直接啊，咁咧應該睇到而家係等陣，而家係噴藍紅色，咁我唔打算極限，唔一定會贏噶。我將我哋嘅擺背啦。因為我裝一個冇咗手入邊呢啲背包你自己睇到嘅，我哋就唔一定會贏。因為最簡單方法唔係係熟嚟，見到呢開，第一次見用佢，然後你就劃開，你一定有轉，咁你盡量低頭，盡量唔好。好啦，現係最新手嘅打法，外面有啲打法，中介唔會飛咁飛啊嘛，整個安全避難所先，有啲唔對路，三格啊，即咁大就 OK， 好賺東西嘅咩以前？我個係嗰種臨時更改一下係冇用嘅。OK，唔緊要。改咗版本，而家嘅版本以前嘅版本唔一樣，但我都有辦法。改咗版本啊嘛，唔緊要。而家唔係玩真 Minecraft 嘛？應該唔係啩？中介人唔會炸嘢喎，應該唔得。中介人以前有咁勁咩？好似轉咗咁樣嘅。以前我唔會主動衝過去撞人，仲要撞爛咗自己中介水晶。死啦！點解中介人變勁咗？等。你臨時更改下呢個中介龍唔適宜新手玩，得唔適宜新手玩？得咁咧，我就唔可以用新手打法啦，我係用少少勁少少用嚟啲貨同爛鐵，冇可能到一個中介，用第二種方法咯。嚟呢種方法咧，因為中介人改咗版啊嘛，我到時就會發明咗一種方法，所以我又唔識得零循環，因為我而家係手機版啊嘛。咁我覺得中介人冇可能咁樣撞到呢度跌上去，然後開始第三人稱，睇下上面，再睇下下面，又跌。小心上呢度呢個位置更加小心，要擺一個方法喺面前，咁就咁樣做。太耐冇玩啦，死啦！覺得自己狀態唔係好食個麵包。我唔識開碰撞箱啊！今次算你走運，中介有新手打法啊嘛，咁就正常我哋應該唔會用木頭。咁呢度我又唔信新手可以用中介珍珠掉到。反應太快啦噃！唔要新手打法就要死好多次，呢個係正常嘅。新手15唔識啊嘛，新手
喲，船喺邊？喂，呢邊係我表演吧？咁都得。唔係我查，係真係呢個遊戲。我已經一瞬間我記得老版本嘅中介龍，但我而家玩困難模式啊。我睇其他主播玩冇咁瘋狂。正常應該落地水，但係我唔想用落地水。啊呢個小心啲啊！就係都係夾，唔有都係夾，冇露頭。點解可能啊？15，真15。因為最緊要小心。雖然我唔係好建議咁樣做，但係唔拆中介水先。喂，等陣，中介可以咁樣撞死人嘅咩？唔要。其實盾牌一定冇用到，盾牌好似可以放中間先奇。咁你哋可以拆咗呢啲有龍嘅，總之一直閃。其實木頭係錯嘅，正常應該用石頭發。唔夠方法時喺度畫下，啲中介人真係好作弊咯。以前係咁樣嘅咩？我好似唔記得以前會專登撞。以前嘅飛人軌跡唔係咁樣啊嘛，以前嘅飛人軌跡係上面咁轉來轉去啊嘛，而家改新版本咁難嘅。新手方法唔適合啊，正常高手方法幾招搞掂。我用床咋，我唔知。手機玩家而家咁用床咋，應該試下。你對自己技術更有自信啦，咁你就咁樣做。阿飛講先，飛講先，新手嘛。我唔知我困難模式嘅關係，但係新手好玩困難模式嘅就知道。What？力機，拉佢，係中間住。我每次俾中介人撞飛，原來我哋睇啲速攻玩家咧，全部都係用零循環啦。好似佢哋嘅版本唔係新版本嚟，或者佢哋打咁簡單啦。舊版本簡單啲，新版本難啲。凋零係最簡單打喎，應該。喂！一陣，中介龍唔會咁樣撞啊嘛，中介龍唔會專登飛過嚟地下噶，所以真係有改版。新玩家玩翻舊版，如果你真係唔老實同大家講，其實真係有改到。以前呢，咁樣呢係唔會死嘅。玩舊版，如果你電腦有推介你玩舊版，因為我手機玩到舊版。
除咗我永遠都唔更新。呢個太危險啦！我中介龍，我記得以前咧好似有個啱啱一個位置可以攝入去，唔知而家仲有冇？中介恩珠好難用啊！你哋都唔用中介恩珠落地，其實水桶落地。好啦，總之講到最後一次，講最後就係中介龍，中介，等陣，啱啱有個效果，我同你講速中打法唔係咁樣打嘅，同埋以前嘅中介龍唔會專登咁樣撞人嘅，我冇記錯，同埋以前唔會有呢個效果嘅，所以呢個新手玩家。新手玩家唔好打中介龍，保證你死得好慘。唔好以為咁快完啦，旅程仲未完噶，嚟攞第二套裝備，嚟正常老手玩家應該都係不死圖騰。等陣，等我攞下先。平時我哋都係咁樣穿啊，咁下啲珠寶林咬，然後牛扒啦，當然係有。我哋多數都用斧子，但係我呢個係斧子，然後弓箭。新手玩家真係太難玩啦，用極限控制啊，又唔可以證明新手玩家，所以我真係唔中意。水洞。嚟，如果你係電腦玩，我推介你用呢招。白色嘅蟲，等陣啊。OK，就咁樣啦，殺唔到中介龍嘅，一定。呢個真係冇法結男咩？我真係冇。老手玩家請用呢一招，記得你要撳掃描掣，咁即係你面前個方塊掃描一下，咁就可以變成黑曜石啦。OK， 其實咧，重新描，有熒光石。就咁啦，呢套裝備咧係有啲我就用普通玩家啦，教你啦點樣揀最簡單，一啲都唔簡單咯。正常中意殺中介水晶嘅真係一般唔大。但係就唔會發生咁嘅事。但係我要試一樣嘢，我唔確定呢個遊戲真係有冇用。唔得。用我話得 ，OK。我唔知係因為困難模式嘅關係定係。唔係正常根本都唔識殺中介，我唔係出中玩家，好難入翻去。OK， 大風話就喺呢度，盡量有爆擊，唔好找咩中介龍，淨係殺中介水晶嘅，但呢個龍嘅中介水晶啊，當冇講嘢，都係好冇。放錯格啊！放錯格，我唔識炸。OK， 咁樣。OK， 熒光石，裝入。最驚係爆炸物。
喂，等陣，中國人真係改咗版喎。打中國人最方法當然係用中國人最驚嘅招式，真係變咗，真係變渣咗呢招。仲有一種方法㗎咋咯？喂！個頭咧，有，擺喺床，咁樣都得㗎。OK， 好亂啊，真係有啲亂。放中間呢邊，太破啦吧呢個地下，好破啊呢個地下。你等一陣，正常。唔好講呢個速東玩家咧疑問更大啦。其實到底點樣做到咧？電腦，雖然我手機版有啲啦。咁我一招嘅呢一招咧係最廢嘅招式，但係我唔想用，咁咪證明到勁咯。2、3、2、1，正常會係咁樣飛喺空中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冇。龍點解你而家唔飛喺空中嘅？點解一直喺下邊好似？哦，佢感應唔到環境。喂，就唔要。卑鄙小人嘅方式，雖然正常人唔會咁樣做。請不要中介視野，請不要衝過嚟。What？ 隔牆殺 ，OK。各觀眾推介你唔好打住中介龍住，我只有揾一種超簡單解法，就係我啱啱教嘅，企喺中介龍下面一直斬，一個隊友啦，一直做犧牲者，呢個係諗到最簡單方法。我初中者咧，多數都唔會玩呢種版本嘅，因為呢個最新版本。咁最新版本有幾個好奇嘅點，退出咗先。咁拜拜。